兩支精華疊加一齊用，個效果明顯到不得了。用到差唔多第7日嘅時候咧，會覺得成塊面係白咗，個黃氣咧係好明顯係減退咗嘅，同埋咧你會覺得好滋潤，你會覺得咧啲顴骨位呢啲位咧，即係脹卜卜嘅成個蘋果肌，覺得係有翻彈性，同埋咧你會覺得係啲膠原 BB 好似生緊出嚟咁樣樣嘅。去到用到差唔多第9日啦，咁你就會覺得咧啲碎斑啊，啱啱出嚟嗰啲細細粒嗰啲斑咧係淡咗。同埋咧，好多時候我哋好暗啞嘅位，好似嘴角呢啲位咧，佢都會有淡咗咯，唔會話黑掹掹咁樣嘅。呢一個嘅肌白淡斑精華咧，佢係一支可以做到美白啦、淡斑啦，同埋預防未來斑，可以針對黑色素均勻翻我哋嘅膚色啦，改善我哋塊面嘅暗沉。佢裏邊咧係有一個黑色素非常之驚嘅 Melavoid 嘅成分啦，呢個成分咧可以喺基底裏邊已經阻隔到黑色素沉澱同埋粉碎黑色素嘅。鮮露嘅去黃精咧就係針對黃氣同埋暗啞啦，佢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咧睇落去光澤剔透、氣色好同埋有彈性嘅，一支就做齊抗氧化、抗糖化，而且咧有臨床實證7日就可以去面黃，增生膠原蛋白抗老達到96%，而且7日可以去黃氣3度咁多㗎。